嘅，咁起碼都做6次啊，6至10次噶啦。咁但係當提到話妊娠紋嘅時候，我哋話生完 BB 或者有啲人佢肥胖過後佢即係收身嘅時候咧，可能喺太短時間裏邊啊，咁於是乎就會即係出現咗呢一啲咁 stretch mark 啦，或者呢啲妊娠紋啦。咁我推翻上少少啦，胸部啦咁多脂肪啦，咁應該就唔會有任何嘅紋出現㗎啦，係咪啊？唔係㗎，脂肪多唔等於係你個皮膚啊嘛，咁呢個係皮膚本身嗱，可能有啲人佢係天生冇嘅，就算生完 BB 都冇妊娠紋嘅，咁呢啲係個人天生噶啦，佢個皮膚有個彈性足夠可以俾佢可以膨脹啦、收縮啦，咁但係有啲人呢就好少，其實肥好少。瘦好少，即係唔係話真係差好遠幾十磅，或者20磅嘅啫相差，佢都可能會有妊娠紋嘅喎。咁你個人個體質啦，咁胸部其實都係你個皮膚嚟噶嘛，佢就好似我頭先講手臂啊、大髀啊呢啲都可能會有嘅喎。咁所以即係胸部都會有一啲嘅紋出現嘅咯。有㗎。你講到胸部嘅話，我就想問啦，好多時女性咧，佢哋講緊胸前兩側啊，嘅胳肋底個位嘅時候咧，有時你會發覺咧，佢哋着比基尼又好，或者着晚禮服又好咧，佢總係咧，即係有一嚿肉擠咗出嚟嘅，有啲喎，係嚇點樣去處理咧？嗱，好多人就係因為。譬如細個嘅時候啊，即係個胸圍啊，咁話戴得唔正確啊，好多時都會有呢一個情況出現嘅咁樣。咁即係呢個脂肪移咗位啦。咁我哋可以，即係脂肪咧，佢係會移位嘅，跟住你嘅年紀啊，同埋你所做啲咩運動啦，你平時嘅生活習慣啦，係會移位嘅。咁你通常我哋會建議即係客人佢當然去一啲專業嘅地方買一啲適合你自己。啱翻你自己嘅一啲內衣啦，即係你由細到大嗰個習慣，即係着衫嘅習慣好緊要啦。第一，同埋你有冇做運動啦？咁你運動有分好多種嘅，你自己針對性嘅運動啦，或者係一啲被動式嘅運動啊，例如按摩啊，一啲儀器啊咁樣幫你，咁都可以改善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有啲係即係先天性啦，咁。即係如果係後天啊，即係譬如好似你有一位資深美容師，因為你成長嘅時候，你已經係嗱，你頭先有講過啊，形成咗㗎啦嘛。佢哋喺即係選擇內衣或者選擇呢個胸圍嘅時候錯咗啦，咁於是乎令到脂肪移位，呢個係真嘅。嗱，形成咗之後咧，咁你係可以改佢嘅，但係咧唔可能咧，有經驗啊嚇，我睇咁多係唔可能完全改晒佢嘅。咁有啲可能係做咗啲嘢。究竟我哋知唔知道呢？例如局部去抽脂啦。咁我哋會唔會係佢或者有客人覺得真係有咁嘅需要做呢一樣嘢呢？咁佢可以自己決定咯。咁或者係即係因為脂肪除咗你自己去移位之外，咁自己移位呢係有限度嘅。但係而家即係醫學昌明呢，係可以利用一啲手術去幫你移位嘅。即係你可以將你身體唔中意地方，即係有脂肪嘅地方，你唔中意嘅抽出嚟，移去你中意多啲脂肪嘅地方。咁你個線條就更加靚啦。呢個都幾大工程㗎嗬。幾大工程㗎。但係當然啦，喺呢個工作裏邊就唔係做呢樣嘢啦，即係透過一啲嘅療程啊，一啲嘅光學嘅。係啊，咁即係未必個個都接受到手術呢一樣嘢㗎嘛。咁即係究竟如果處理話即係胸同胳肋底中間啊，嗰個即係嗰嚿肉啊凸起嚟嗰個咧，即係喺呢一個醫學美容上或者呢個工作裏邊咧，究竟有啲咩途徑咧去處理？你轉頭講俾我聽。好啊。逢星期二晚顏色生活下班時間，體驗光彩旅程 Arch Beauty 亞斯美療下班時間。唔想每日都要搽上厚厚嘅遮瑕膏，想面上嗰斑永遠離你而去，你需要去斑權威 Arch Beauty。Arch Beauty 引入全城至先進嘅美容儀器 QX 去斑王，有助淡化各類色斑、雀斑、老人斑同荷爾蒙斑，幫你重現淨白無瑕嘅完美肌膚。
祛斑權威 Arch Beauty 專業效果一試即知，查詢熱線28876161，網址 archebeauty.com.hk。 資深彩光師 Renee。嗱，通常咧我哋即係腋下嗰度啦，有兩嚿，如果係好大嚿脹嘅，你摸到落去咧，唔係淨係軟嘅脂肪咁簡單，硬硬地嘅喎有啲，咁嗰啲咧淋巴閉塞啦，好多時呢個位，我哋知道咧，underarm呢個位咧有個大嘅淋巴結，好多淋巴位，咁咧係幫我哋去處理過我哋嘅身體嘅廢物噶嘛，咁將佢唔暢通嘅時候咧，佢咧就會積聚咗喺度啦，就好似你啲管道，哎呀好污糟啦，係啦，咁好似個坑渠，你都唔順暢啦，係咪啊？或者係會積咗喺度，咁我咧可以透過按摩或者儀器咧去幫佢暢通翻，咁我亦都會教客人咧自己喺屋企咧都可以做一啲按摩，而跟埋做埋個胸部，咁如果可以每晚可以做少少嘅咧，咁咧。你除咗可以靚啲之外啦，保持身材即係健美啦，同埋你可以 keep 住自己，可以檢查自己有冇問題出現啊，會唔會有啲唔正常嘅反應啊，係啦，嘅硬化出現啊，咁咧可以及早發現啦。呢個第一就係另外就係話你可以 keep 住個型靚啲啦。係啦，因為咧呢個淋巴位咧，如果閉塞咧，我哋個胸部咧。係自自然然唔會靚噶，係啊，佢因為佢都流動得唔好啊，淋巴液啊、血液啊、個微循環啊做得唔好，流動得唔好咧，呢個整體呢一個胸部乳腺啊、胸腺位呢一度咧都唔靚嘅，因為佢循環就好似你成個人咁樣，即係我哋當佢局部性體嘅時候循環唔好，咁佢會即係。個細胞冇咁精神啦，係咪？咁佢吸收養分又慢啦，排走毒素又慢啦，咁影響到咧就整體性啦。咁呢個通咧，咁基本上咧通咗呢淋巴咧，你自自然然咧，就算唔掂你個胸啊，你個胸咧都會挺啲同埋大啲嘅。係啊，即係我哋有啲村民咧，有啲客人好怕唔想俾人睇，唔想俾人掂啊，就係做手臂同埋咧腋下呢啲淋巴位。係啦，暢通咗佢，自自然然咧，就會覺得咧豐滿一啲嘅。但係喺嗰個即係除咗喺手勢方面咧，即係去處理之外咧，光學美容上有冇處理㗎？即係好似我又可唔用 radio frequency 啊，可唔可以用 laser 啊 whatever 冇㗎係咪？如果你話光學美容上咧，佢咧就會美容嗰方面咧會用遠激光，遠激光，因為遠激光咧，即係比較一啲即係 soft laser，佢咧就可以咧令到你嗰個管道、血管啊、淋巴管道擴張。咁你擴張嘅時候咧，咁佢咪會流通咯。咁流通得好咧，即係通咧。就又唔會痛啦，又唔會腫啦。即係其實好多時我哋點解有啲地方痛啊，或者係腫啊？咁好多時咧係即係你啲經絡啊、管道啊唔暢通都會影響啊，或者你姿勢錯誤啦。好多時咁咧，你通咗佢咧，佢就自自然然咧就會有幫助噶啦。呢個其一啦。咁第二就係話，即係譬如睇翻你係脂肪性咯。即係如果你係閉塞性咧，你就咁做啦。咁另外咧就係如果